Hello，各位觀眾，大家好啊！我係 Leo 啊，歡迎收睇中山置業通嘅 channel 啊。咁今集啦，Leo 就帶大家啦嚟到中山市博愛七路嘅一個豪宅板塊探一個盤嘅。咁相信啦，各位觀眾啦睇得到我身後嘅一個園林背景嘅話咧，大概都可以略知一二啦。呢個樓盤嘅話咧，就被譽為當年博愛七路上嘅一個豪宅天花板，冇錯，就係澳豐天譽啦。咁當年啦，澳豐天譽呢一個樓盤嘅話咧，最高峰咧係賣到21,000到23,000蚊一個平方嘅。咁現時啦，開發商咧劈價大促銷，自己劈價5折出售啊！折後單價只需要10,888蚊一個平方啦，但係豪華精裝修，而且仲要係現樓交付俾你哋嘅。咁相信啦，聽得到呢度嘅觀眾朋友有興趣嘅話咧，亦都可以過嚟睇睇。咁澳豐天譽呢一個樓盤啦，除咗開發商現時嘅一個價錢上有優勢之外啦，開發商同樣咧，亦都係送全屋家私家電23件套嘅，咁可以直接就可以講得上係話拎包入住㗎啦。咁同埋嚟講嘅話咧，如果觀眾朋友中意呢一個樓盤，通過我哋中山置業通呢個 channel 成交嘅話咧，我哋公司亦都係鄭重承諾翻啦，現金回贈翻4萬蚊嘅大禮包可以俾翻到你哋嘅。等你哋喺置業嘅路上嘅話咧，同樣可以減少啲負擔。對比翻啦，博愛七路上嘅豪宅樓盤嘅話咧，亦都係比較多嘅。好似而家現時永怡聚豪苑做緊特價單位8,500蚊一方帶精裝修啦，博愛里亦都係賣緊12,000到13,000蚊一平方嘅一個大平層，但係佢係無坯交付嘅。咁同埋咧，上東新天地而家現時亦都係降價大促銷，賣到係14,888蚊就已經係有交易啦。咁無論對比起價錢、品質、戶型，甚至係小區園林嚟講嘅話咧，我相信澳豐天譽嘅話咧，亦都係會領先嘅。因為咧呢一個樓盤無論喺規劃上定抑或佢嘅戶型設計上嘅話咧，亦都係非常之大嘅一個亮點嚟嘅。好啦，咁再睇翻啦，我哋成個澳豐天譽佢周邊嘅一個生活配套啦。呢一個樓盤無論係自己揸車，抑或係坐船，甚至係坐直通巴士翻香港嘅話咧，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如果係揸車嘅話咧，從我哋樓盤往我哋嘅中山城東收費站方向大概3公里嘅話咧，就可以上到高速㗎啦。咁全程行深中通道嘅話咧，只需要50分鐘就翻到深圳嘅深圳灣啦，同埋福田口岸啦。咁如果係坐船嘅話咧，從我哋項目出發嘅話啦，去到馬鞍島嘅中山港客運碼頭嘅話咧，坐船65分鐘嘅話咧，亦都係翻到香港嘅一個中港城嘅。咁如果係坐直通巴嘅話咧，就更加之方便啦。我哋項目方圓3公里嘅位置嘅話咧，已經有2個直達巴士站啦。咁離我哋項目最近嘅話咧，就係遠洋城大信嘅榮里巴士站點啦，同埋我哋盛景上風嘅永東巴士站點嘅。咁全程直通巴士翻到香港嘅話咧，亦只需要係個半鐘頭嘅啫。咁再睇翻我哋周邊嘅一個商業配套啦。咁圍繞住我哋澳豐天譽嘅話咧，大概10分鐘嘅一個車程嘅話咧，有4個商圈可以去到嘅。咁第一個最近就係我頭先所講嘅一個遠洋大信啦，第二個就係我哋嘅 Coco City， 第三個嘅話咧就係富日城嘅一個 Top Park 啦。咁第四個嘅話咧就係東區嘅利和廣場啦。再睇翻我哋嘅一個醫療配套啦，咁離我哋項目大概3公里嘅位置咧，有2間醫院嘅。咁第一間嘅話咧，就係離我哋項目大概10分鐘嘅車程啦。往我哋火炬方向嘅話咧，就係我哋中山火炬區嘅一個人民醫院啦。咁而離我哋項目大概10分鐘嘅位置啦，往我哋博愛6路去嘅話咧，亦都係有一間3甲醫院博愛醫院嘅，亦都係可以幫得到大家喺日後嘅一個健康醫療上面係作一個保駕護航嘅。咁再嚟睇翻啦，我哋周邊啦，亦都有好大型嘅一個休閒配套啦。咁周邊離我哋最近嘅話咧，就係一個紫馬嶺公園啦。咁亦都有游泳館啦、乒乓球啦、足球場、籃球場嘅，亦都可以滿足翻廣大業主嘅一個運動喜好嘅。咁我哋再介紹翻我哋而家在售嘅一個棟數啦。而家澳豐天譽在售嘅話咧，就係我哋5棟嘅一個樓棟數啦。咁佢係可以做到2梯4伙嘅。咁分別係01、02戶型嘅88方同埋89平方，可以係做到3房2廳1衛嘅一個戶型啦。咁同埋我哋03戶型嘅120平方，做到南北對流嘅一個戶型嘅，同埋04戶型嘅104個平方，可以做到係3房2廳2衛嘅一個戶型嘅。咁現時啦，澳豐天譽嘅話咧，折後總價啦，大概係去到係100萬到140萬呢一個區間嘅。首付15% 嘅話咧，大概就係15萬到21萬呢個區間啦。
咁30年月供嘅話咧，大概亦都係去到3500到5000蚊左右嘅啫。咁如果有興趣嘅觀眾朋友嘅話咧，亦都係可以聯繫翻 Leo 啦，可以親自帶你哋過嚟呢邊實地考察一下嘅。好啦，事不宜遲啦，咁 Leo 而家咧就帶大家跟住鏡頭上去5座睇一睇我哋嘅示範單位。Hello， 大家好啊！而家咧，我哋就跟住鏡頭啦，就嚟到咗5棟實體樓嘅一個示範單位啦。咁同樣5座嘅戶型佈局嘅話咧，亦都係做到2梯4伙嘅一個戶型佈局嘅。咁現時咧 Leo 身後嘅戶型嘅話咧，就係我哋而家01戶型88平方嘅，係可以做到3房2廳1衛嘅一個戶型佈局。咁而家咧就跟住鏡頭一齊嚟睇睇我哋呢一套戶型嘅一個示範單位。咁入到嚟我哋呢一個88方呢一個戶型嘅話咧，首先啦，我哋呢一邊澳豐天宇嘅交樓品質咧係非常之高嘅，咁亦都係會有一個叫做鋼質化嘅一個防火門啦，再標配一個3星品牌嘅一個智能密碼鎖嘅，咁相對嚟講嘅話咧，個安全性咧係大大增加嘅。咁啊，再睇翻啦，我哋右手邊嘅一個位置啦，咁由於我哋呢個示範單位啦，開發商咧係做咗一幅壁畫喺度啦，咁下邊咧係做咗一排嘅一個收納櫃嘅。咁日後嘅話咧，由於呢一個88方咧，相對嚟講係比較緊湊啲嘅，咁我可以建議翻啦，成個牆體嘅話咧，同樣係可以做翻一 set 嘅一個鞋櫃做到頂，咁你嘅收納空間咧，相對嚟講嘅話咧，就會大好多嘅。咁啊入到嚟我哋成個戶型入邊啦，就可以睇一翻啦。我哋呢一邊一個採光咧係非常之靚仔嘅。咁由於咧我哋呢個88方咧係朝東南向嘅，所以咧佢早上嘅一個日照時間嚟講會比較長。好啦，咁啊再睇翻啦，我哋呢一邊嘅一個飯廳位置啦。咁我哋呢一個位置咧係做到一個中島台啦，同埋一個飯廳結合埋一齊嘅。咁就將陽台同埋我哋個廚房咧作為一個延伸嘅。咁相對嚟講嘅話咧，個空間咧就會細少少，但係佢可以做到中西結合嘅話咧，對於一啲中意烹調嘅一啲業主啊，呢一種設計亦都係可以俾翻一個靈感你哋嘅，係啦。入到嚟廚房啦，咁佢呢一邊嘅話咧就係一個7字位嘅一個廚房啦，咁做到一個單開門嘅一個冰箱嘅。嗱，咁澳豐天宇嘅交樓標準啦，亦都係非常之高嘅。咁同樣我哋一個抽油煙機啊、煤氣爐啊，同埋我哋嘅消毒碗櫃嘅話咧，全部都係配套呢個西門子嘅。咁再從我哋廚房延伸翻出嚟嘅話咧，就係我哋一個露台嘅一個位置啦。咁露台嘅位置咧係放洗衣機啦。咁從我哋生活露台望出去個景觀嘅話咧，亦都係非常之開揚嘅，成條博愛七路都可以望得到噶啦。嗱，介紹完廚房位置之後啦，我哋就再睇翻我哋嘅客廳位置啦。可以睇得到啦，我哋個客廳嘅開間嘅話咧，其實相對嚟講都係比較闊落嘅，去到係3.5米到3.6米嘅一個位置啦，亦都係可以放翻一張標配嘅一個梳化嘅。咁再從我哋個客廳啦延伸翻我哋嘅露台位置嘅話咧，我哋而家望出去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東南朝向啦。日照時間咧，相對嚟講都係會比較長嘅。係啦，咁我哋5棟嘅正前方嘅話咧，就係2棟同埋3棟噶啦。咁貨量嘅話咧，亦都係比較少，基本上都已經係清貨噶啦。咁同埋2棟、3棟呢2棟樓嘅話咧，可以幫我哋阻隔翻博愛路嘅一啲噪音啦。相對嚟講嘅話咧，我哋而家處於內園嘅話咧，安靜度咧係會比較大好多嘅。咁同埋啦，可以睇得到我哋成個樓下嘅一個內園嘅一個湖景啦，同埋我哋嘅一個別墅區嘅。呢一度亦都可以睇得翻啦，澳豐呢一個樓盤啦，佢嘅用料啦、交樓品質啦，亦都係非常之高嘅。好啦，咁介紹完我哋嘅陽台之後啦，我哋再翻入嚟，再介紹翻我哋嘅一個房間位置啦。咁而家嘅話咧，澳豐天宇嘅話咧係做緊活動嘅，係做緊一個係全屋送23件套嘅一個家私家電嘅一個大禮包嘅。好啦，咁啊再睇翻啦，咁我哋嘅靜區部分嘅話咧，係有3間房啦，同埋一個洗手間嘅。咁我就先介紹翻我哋嘅一個洗手間嘅位置，亦都係做翻一個3段式嘅。咁佢嘅用料啊、膠標嘅話咧，基本上都係非常之靚仔嘅。好啦，咁啊再睇翻啦，我哋呢第一間客房嘅位置啦。咁佢呢一個房間咧係可以做到書房啦，或者係做到一間長輩房嘅。咁望出去嘅景觀嘅話咧，同樣都係東南向望翻出邊博愛七路嘅一個景觀嘅。咁啊，第2間房嘅話咧，就係一個兒童房嘅。咁兒童房嘅話咧，佢係利用咗飄台嘅位置啦，係做多咗一張床啦。咁
咁衣櫃嘅話咧，亦都係做到頂嘅。咁相對嘅話咧，個空間佈局嘅話咧，亦都係比較合理啦。咁望出去嘅話咧，亦都係一個西南朝向，而且係全景冇遮擋。好啦，咁我哋再睇翻我哋最後嘅一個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嘅話咧，佢個開間亦都係可以做到係三邊落床嘅，再標配翻一個大衣櫃。咁我哋依邊望出去嘅景觀嘅話咧，亦都係望翻我哋內園嘅一個景觀啦。咁現時啦，呢一套戶型88方嘅總價啦，做緊特價單位，單價係10,888蚊。折後嘅總價大概係去到97萬嘅，咁首付嘅話咧，大概就14萬到就可以輕鬆上車啦。30年月供嘅話咧，大概就係去到係3400蚊到3500蚊一個月嘅啫。好啦，咁介紹完呢一個戶型之後啦，我哋就再睇另一個樣板間89平方嘅。OK， 咁而家咧，我哋就嚟到另一個戶型89平方，同樣亦都係可以做到3房2廳1衛嘅。咁成個戶型嘅空間佈局嘅話咧，從入門口位置嘅話咧，就可以見得到，就係一個4人嘅一個餐台位置啦。咁同樣亦都可以做翻一張圓台嘅。咁由於咧呢一個戶型咧有一定嘅空間局限性啦，如果係要做鞋櫃嘅話咧，就唔係咁好做啦。咁就只可以咧係利用翻我哋門口隔離嘅呢一個位置啦，去做翻一個鞋櫃啦。咁上邊啦做到一個吊頂嘅話咧，就做翻一啲收納空間啦，就相對嚟講會比較好利用少少嘅。咁就再入翻嚟廚房啦。咁廚房嘅空間嘅話咧，就同我哋頭先所介紹嘅88平方咧係大同小異嘅。呢一度嘅話就咁陽台位置啦，望出去嘅景觀嘅話咧，亦都係一個西南朝向嘅一個景觀啦。咁生活露台嘅話咧，亦都唔算話太大，但有總好過冇嘅。好啦，咁啊，再從廚房行翻出嚟啦，就係我哋嘅一個客廳部分啦。咁客廳嘅開間嘅話咧，亦都係去到係3.5米到3.6米。咁同樣亦都係成個客廳咧係標配翻一個風管機嘅，亦都係開發商嘅一個交樓標準嘅。咁啊，再從我哋個客廳啦延伸翻我哋一個主露台嘅位置嘅話咧，呢一個 view 咧就非常之靚仔啦。咁直望出去嘅話咧，就成條中山主幹道博愛7路嘅話咧，係全部望得非常之通透嘅。同埋嘅話咧，個私隱性比較好啦，同對面樓盤啦。金色年華嘅話咧，直線距離嘅話咧都有成100米啦到150米嘅一個距離位置啦，所以佢嘅私密性非常之大啦，係冇遮擋之餘啦，採光效果亦都係非常之靚仔嘅。好啦，咁我哋介紹完陽台之後嘅話咧，我哋就翻入到我哋嘅房間啦，再同大家介紹翻佢嘅房間。咁我哋成個戶型嘅格局嘅話咧，同樣都係動靜分區嘅。咁入邊咧係有3間房，一個洗手間位置啦。咁我哋呢邊嘅洗手間嘅話咧，亦都係做翻3段式嘅洗手間嘅位置咧，亦都係相對嚟講比較闊落，唔會話好局促嘅。好啦，咁啊再睇翻我哋第一間房啦。咁第一間嘅客房嘅話咧，同樣佢係可以做到一個1.5米嘅一個大床嘅，佢係靠住飄窗位置嘅，所以咧佢呢一度嗰個落床嘅話咧，就只可以係做到兩邊落床。咁望出去嘅景觀嘅話咧，同樣都係西南朝向啦，亦都係一覽無遺嘅。望出係非常之開闊開揚好多，咁佢個採光效果嘅話咧，亦都係比較大嘅。好啦，咁我哋就再睇一睇第二間房啦。第二間嘅話咧就係兒童房啦。咁佢兒童房嘅一個設計佈局啦，同我哋頭先介紹嘅88平方啦，亦都係一模一樣嘅。咁佢亦都係利用翻我哋飄台嘅位置啦，做翻一張1.2米嘅一個兒童床嘅。咁啊長體嘅話咧，亦都係做到頂嘅，做翻一啲收納櫃啦，係啦。咁佢個空間利用性咧，呢度覺得都係會比較實用好多，同埋咧景觀望出去嘅話咧，亦都係冇遮擋嘅，非常之開闊。好啦，咁最後咧，我哋就嚟睇睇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嘅話咧，同樣都係有亮點嘅。首先啦，佢主人房嘅話咧比較方正啦，同埋佢個露台位置啦，望出去嘅話咧係有270度嘅一個曲尺嘅一個景觀嘅。咁個景觀面咧係非常之大啦。亦都係冇遮擋，所以咧呢一個主人房嘅話咧，我覺得嘅話可以俾90分。好啦，咁呢一套單位嘅話咧，89方啦。咁同樣啦，現時啦我哋呢一邊咧係呢一個戶型咧係做緊特價活動，10,888蚊大精裝修現樓交付嘅。
咁呢一套戶型嘅話咧，總價大概就去到係97萬左右啦。首付嘅話咧，大概就14萬到15萬就可以輕鬆上車啦。30年月供嘅話咧，只需要係3400到3500蚊一個月嘅啫。咁如果有興趣嘅觀眾朋友嘅話咧，可以掃一掃上邊嘅 QR code 聯繫翻 Leo 啦。咁我哋呢一邊亦都係會免費派車到香港接送翻大家過到嚟呢一度免費睇樓嘅。好啦，咁介紹完我哋呢一個戶型之後啦，就再介紹翻一個大少少104個平方嘅戶型啦。好啦，咁而家咧我哋就嚟睇翻我哋104個平方可以做到3房2廳2衛嘅戶型嘅，咁就同我哋頭先隔離所介紹嘅88、89方咧係同一個位置嘅。咁104方嘅話咧，佢入戶前邊呢一個位置咧，係可以做翻一個活動區，可以放翻一啲雜物啦，或者係放翻一個活動鞋架都可以冇問題嘅。咁入到嚟啦，104個平方嘅交樓標準咧係相當之高嘅。嗱，首先可以睇一翻啦，我哋嘅入戶大門同樣都係鋼質化嘅防火門嚟嘅。佢嘅一個全部配備嘅話咧，亦都係三星品牌嘅一個智能密碼鎖啦，亦都係非常之方便，根本都唔需要話再帶鎖匙嘅。咁同埋咧，可以睇一翻啦，我哋入嚟我哋嘅走廊位置啦，佢所用嘅地磚啦，全部係用道格拉斯嘅地磚嘅，所以咧係非常之高嘅一個標準。咁然之後啦，咁我哋嘅交樓標準嘅話咧，係冇設到鞋櫃嘅。咁到時入門嘅呢一個空間位置咧，係可以做翻一個到頂嘅一個鞋櫃，咁亦都係可以滿足翻每個業主嘅一個需求，都冇問題嘅。好啦，咁入到嚟啦，我哋成個104方咧，俾 Leo 嘅感覺咧，佢個開間面積咧係非常之闊落嘅，成個客廳加我哋嘅飯廳位置啦，兩個加埋起身咧，個面積咧大概係有25個平方咁大嘅，活動空間咧係相對比較闊落嘅。好啦，咁啊再睇翻啦，我哋呢一個位置嘅客廳嘅話咧，其實放翻一張4人台或者6人台咧係完全冇問題嘅。好啦，再同我哋個飯廳啦，入到翻我哋一個廚房位置啦。咁我哋呢一邊嘅話咧，個交樓標準咧，亦都係相當之高嘅。咁佢係同樣啦，配備咗3件套啦，全部都係西門子嘅一個品牌啦，例如係抽油煙機啦、燃氣爐啦，同埋我哋呢一邊嘅一個消毒碗櫃都係嘅。咁呢個廚房嘅話咧，除咗佢個空間感 update 咗之外嘅話咧，其實佢一個亮點咧，可能大家會比較忽略咗嘅，就係我哋上邊嘅呢一個位置啦。開發商同樣都係 set 好咗一個櫃啦，可以俾大家放雜物嘅。嗱，呢一個細節嘅話咧，其實係一個加分項嚟嘅，我覺得咧就會比較好啦。咁同埋啦，我哋個廚房延伸翻出嚟嘅一個位置啦，就係我哋嘅一個生活露台啦。咁呢個生活露台咧，相對咧就比較方正啲嘅，放洗衣機啊，或者係熱水器啊，都係非常之好擺放啦，同埋晾衫啊，放一啲雜物都係可以嘅。望出去嘅景觀嘅話咧，亦都係可以望得到對面博愛利嘅一個景觀嘅。咁佢嘅採光啊、通風透氣咧，亦都係非常之好嘅。好啦，咁啊介紹完我哋個生活露台之後啦，咁我哋就翻入嚟啦。咁就可以睇翻啦，其實我哋呢邊嘅交樓標準嘅話咧，我哋係全棟樓甚至係成個小區咧，都係配備咗我哋呢一個風管機嘅，係啦，全部都係大品牌嚟嘅。咁我哋個客廳嘅開間咧係去到4米闊嘅一個開間嘅，3代同堂住呢一種嘅戶型嘅話咧，空間感咧係非常之充足嘅，呢一度係。好啦，咁啊再從我哋個客廳咧延伸翻出嚟啦，就係我哋主露台嘅位置啦。咁主露台嘅位置咧，佢係做成一個270度嘅一個曲尺面嘅。咁望出去嘅景觀嘅話咧，亦都係非常之開闊啦。咁對面嘅話咧，同樣都係博愛利嘅樓盤嚟嘅。咁由於咧，我哋而家個位置咧係處於我哋5棟嘅內園啦，所以咧，如果我哋係住翻低少少嘅話咧，同樣係可以望得翻我哋成個小區嘅一個水景啦，同埋小區嘅一個綠化，亦都係非常之舒服嘅。好啦，咁啊介紹完我哋嘅露台之後啦，咁我哋就再同大家介紹翻我哋呢一邊嘅房間嘅位置啦。咁我哋呢一個動靜分區嘅靜區嘅話咧，係做咗3間房、2個洗手間嘅。咁我就先睇一睇我哋嘅客廁位置啦。咁客廁位置嘅話咧，同樣都係做咗3段式嘅一個乾濕分離啦。佢所交標嘅一個品牌啦，例如係馬桶啦、洗面盤嘅話咧，全部都係用咗科勒嘅一個品牌嘅，所以咧佢嘅交樓標準同埋個質量咧係非常之 OK 嘅。好啦，咁啊睇完我哋個洗手間之後啦，就先睇我哋第一間房啦。咁第一間嘅兒童房嘅話咧，就面積大概就唔會話好大，大概就係
5、6個方左右到嘅。咁佢呢邊望出去咧，亦都係一個東向嘅一個位置嚟嘅，採光效果亦都係非常之 OK， 係啦。好啦，咁然之後嘅話咧，就再睇翻我哋第二間房啦。咁第二間房嘅話咧，相對咧個空間感就會更加之大好多啦。一入到嚟嘅話咧，我哋呢一邊係可以做翻一張1.5米嘅一個大床嘅。咁如果係唔做兩邊嘅床頭櫃嘅話咧，其實可以做3邊落床咧，完全都冇問題嘅。咁我哋呢一邊嘅景觀啦，望翻出去嘅話咧，亦都係可以同我哋嘅陽台同一個朝向嘅，咁亦都係望翻一個東南向嘅一個景觀。好啦，咁介紹翻我哋個主人房啦。咁佢個主人房個洗手間咧，亦都係非常之闊落嘅。咁同埋佢個淋浴區嚟講嘅話咧，亦都係比較闊落好多嘅，就唔會話好窄身，轉身都轉唔到。即係我覺得咧，佢呢個主人房個空間咧，亦都係一個亮點嚟嘅。好啦，咁再睇翻我哋主人房入邊啦。咁主人房嘅話咧，由於個空間感非常之大啦，做翻一張1.8米嘅大床咧，3邊落床冇問題。咁我哋靠牆邊嘅呢一個位置咧，係可以做翻一個到頂嘅一個衣櫃嘅，係啦。咁然之後咧，我哋望翻出去嘅一個景觀嘅話咧，亦都係同我哋陽台持平嘅一個朝向，亦都係一個東南向嘅一個景觀嚟嘅，係啦。咁呢一套戶型嘅話咧，現時喺5棟嘅話咧，同樣都係做緊特價單位，單價咧亦都係去到10,888蚊帶精裝修啦。總價嘅話咧，大概係去到113萬嘅。咁首付嘅話咧，大概就去到17萬左右嘅啫。咁30年嘅月供嘅話咧，亦都只需要係4000零蚊就可以輕鬆上車。好啦，咁睇完104個平方嘅戶型嘅話咧，就再帶大家再睇個大少少嘅120個平方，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嘅一個戶型嘅。OK， 咁而家咧我哋就嚟睇另一套嘅一個交樓標準啦，就係我哋03戶型。南北對流嘅120個平方可以做到4房2廳2衛嘅一個戶型。咁從我哋嘅大門啦入到嚟嘅話咧，可以好明顯感受到一樣嘢，就係無論個視覺效果，抑或佢嘅採光、通風嘅話咧，亦都係非常之闊落，亦都係好開揚嘅。成個感官上嘅話咧係好舒服嘅。好啦。咁然之後 Leo 啦，而家所處個位置咧就係120個平方嘅一個飯廳位置啦。由於佢個開間咧比較大、比較闊落，所以咧做一張圓台坐4到6人嘅話咧係完全冇問題嘅。咁然之後嘅話咧就再睇翻我哋嘅一個廚房位置啦。咁我哋120個平方嘅廚房位置嘅話咧，同樣係做翻一個升級嘅，係一個 U 型結構啦。咁亦都係交樓標準嘅話咧，亦都係配備咗3件套煤氣爐、抽油煙機同埋消毒碗櫃嘅。咁同樣啦，我哋左手邊嘅話咧，亦都係預留翻我哋嘅一個雙開門冰箱。咁俾 Leo 最大嘅一個感官就係成個廚房嘅一個洗切位置嘅話咧，佢呢度係設咗一個推拉門嘅一個窗口，望得到火炬區嘅一個遠景嘅。咁呢一樣嘅設計嘅話咧，亦都要比較讚一讚開發商嘅一個小心思。好啦，咁我哋從廚房啦行翻出我哋嘅一個生活露台位置嘅話咧，其實佢亦都係一個亮點嚟嘅。咁成個生活露台嘅位置嘅話咧，佢係有成5米長嘅。咁同埋嘅話咧，我哋企喺生活露台呢一個位置嘅話啦，望出去嘅話咧，可以將成個遠景可以盡收眼底之餘啦，同埋我哋小區嘅內園景觀，包括我哋樓下嘅一個泳池景觀啦，同埋我哋樓下位置嘅一個山水景觀啦，全部亦都係盡收眼底嘅。所以咧，我覺得佢呢一個生活露台嘅設計咧，唔單單止用嚟放洗衣機。更大嘅功能嘅話咧，係俾我哋作為一個休閒舒適嘅一個用途嘅。好啦，咁我哋再睇翻我哋成個120個平方嘅一個客廳位置啦。咁客廳嘅開間嘅話咧，亦都係比較大嘅，係去到4米嘅一個開間嘅。好啦，咁再從我哋個客廳咧延伸翻出嚟啦，就係我哋而家主露台嘅一個位置啦。咁成個主露台嘅位置嘅話咧，佢係有成7米長嘅，係非常之闊落嘅呢一個位置嘅話。同埋啦，我哋嘅陽台景觀啦，望出去嘅話咧，係東南朝向嘅一個景觀嚟嘅，可以同時望得到我哋成個小區內園嘅一個水景啦，同埋我哋一個別墅區嘅。咁同埋啦，我哋而家所處嘅位置咧係喺16樓一個示範單位，所以咧佢個通風效果咧係非常之強嘅。咁如果係選擇120個平方呢個戶型嘅話咧 ，Leo 係非常之建議揀15樓或以上嘅單位咧，會相對嚟講會比較舒服好多。
好啦，咁啊再從我哋嘅陽台位置嘅話咧，就去翻我哋嘅一個正區啦，帶大家睇一睇我哋呢一邊嘅一個房間位置啦。好啦，咁而家第一間房嘅話咧，就係一間書房位置嚟嘅，面積就唔會話好大，大概就係4個平方左右到啦。咁望出去嘅話咧，亦都係望翻我哋外面嘅一個遠景位置嘅。咁再嚟睇翻我哋第二個房間啦，第二個房間嘅話咧，亦都係可以做成一間長輩房嘅。咁由於咧個空間面積比較大啊，我哋可以做一張1.8米嘅大床嘅話咧，其實 Leo 都覺得係完全 OK 冇問題嘅，做3邊落床。咁牆體旁邊嘅話咧，就可以做翻一個到頂嘅一個衣櫃。咁同埋咧，呢一間房咧係房出陽台嘅，所以咧佢呢一間房嗰個利用性咧，相對嚟講就會比較大好多啦。好啦，咁睇完我哋呢一間嘅房之後啦，我哋再嚟睇睇我哋一個客廁嘅位置。咁客廁嘅位置嘅話咧，個交樓標準亦都係比較高嘅。我哋嘅洗手台啦，同埋我哋嘅馬桶位置啦，全部都係用 Follett 嘅一個品牌嘅。咁同埋啦，我哋個淋浴區位置嘅話咧，呢一度係做咗一個漂台位置啦。咁呢一個位置嘅話咧，亦都係唔可以駁嘅。OK，咁我哋再睇我哋第3間房啦。第3間房嘅話咧，可以係做兒童房啦。咁啊細細一間嘅。咁同樣嘅話咧，佢個面積嘅話咧，大概亦都係4個平方左右到。咁同樣嘅望出去嘅話咧，可以望到我哋外景。咁同樣咧，我哋嘅漂台位置咧，亦都係唔可以駁嘅。好啦，咁啊最後咧，我哋就嚟睇翻我哋一個主人房啦。咁主人房一入到嚟嘅話咧，就先睇一睇我哋一個洗手間位置啦。咁洗手間位置嘅話咧，亦都係比較闊落嘅。咁佢個淋浴區嘅話咧，係做成一個鑽石型嘅一個淋浴區啦。咁佢入邊嘅空間咧 ，Leo 都係覺得比較大嘅。咁同埋一樣嘢就係佢呢一個淋浴區嘅位置咧，旁邊呢一度咧係預留咗一個壁龕位置嘅，方便放沐浴露啊、洗髮水嘅。即係呢一個小心思咧，亦都係比較加分項嚟嘅。OK， 咁而家嘅話咧，就再睇翻我哋嘅房間嘅佈局啦。咁房間嘅佈局嘅話咧，其實放一張1.8米嘅大床啦，3邊落床完全冇問題嘅。呢一度嘅話就咁望出去嘅景觀咧，亦都係朝東南向嘅一個景觀，同我哋嘅主露台嘅景觀咧係完全一致嘅。OK， 咁我哋呢一個120個平方嘅戶型嘅話咧，就介紹完㗎啦。好啦，咁120方南北對流嘅戶型嘅話咧，現時開發商做緊嘅特價活動，同樣低樓層啦，都可以係做到10,888蚊一個平方啦。咁折翻落嚟嘅總價嘅話咧，亦都係大概係去到130萬左右到。咁首付嘅話咧，20萬左右就可以輕鬆上車啦。咁同樣嘅30年月供嘅話咧，只需要5000蚊左右到就 OK 啦。咁如果係中意呢一個樓盤嘅觀眾朋友嘅話咧，亦都可以聯繫翻 Leo 啦。通過我哋中山接通呢個 channel 成交嘅觀眾朋友啦，我哋公司亦都係鄭重承諾翻啦，係現金回贈翻4萬蚊，可以俾得到大家作為一個置業嘅一個大禮包嘅。好啦，咁今集嘅分享就到呢一度啦。咁如果中意呢條影片嘅，就希望觀眾朋友可以 share 出去啦，亦都可以幫我點翻個 like 支持一下。好啦，今集嘅時間就到呢一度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